呢頭啲餐館咧，我覺得就唔係好多嘅，因為其實個泊車位咧，最主要就係泊兩旁路邊嘅。而家係晏晝4點零鐘啊，應該係放工時候啦。咁我哋咧頭先去睇完呢個狗狗嘅寵物店嘅，唔係狗狗嘅買藥嘅嘢啦嚇。咁啊行過，不如揾間餐館試下啦。咁喺呢度就有間 cafe， 唔知係點樣啊？咁啊成條街咧，因為望去只係得呢度有嘢食啊！哦，咁啊門口睇見呢度入咗嚟咧，就有啲餐，譬如好似呢啲咧，係10幾蚊有個便當咁樣啦。我而家睇緊有冇啲豬扒檔咧，咁啊大小姐食得。價錢好似有冇餐牌，大小姐？你見到呢個係好似都係一啲又有呢啲餐牌。哦，你 scan 咗個 code number。OK。咁如果要咁啊 anyway 呢度有個 QR code， 而家好多都用 QR code 搞掂啦。不過佢個奶茶又唔貴喎，係咪啊？普通價錢都4個半，而家係凍飲。品4個半真係 OK。真係小店中嘅小店喎！哇，大姐呢個位夠浪漫啦啩，咁樣啊！哇，似乎個業主就好中意呢啲動漫。坐喺呢度咧，有啲涼涼地，大小姐，因為始終個玻璃有啲寒氣咧滲出嚟。咁但係浪漫啊嘛。係 OK 嘅嚇，好浪漫啊！我哋身處呢個位咧，因為前大小姐嘅背脊同我個背脊其實都有個 fix 咗個距離嘅，所以肥少少咧就應該就唔係好 OK 嘅。但係我哋苗條啊嘛，苗條咪得咯。點啊，大小姐，我哋求其點啲嘢啊！都要求其都要睇下㗎，我都好多個。有個 sell 字，有個 sell 字啦，有個 sell 字啊！呢個 sell 緊嘅係一個咩㗎？28件嘅，有 tuna， 有其他嘅，就28件嘅 mix 嘅壽司啦，就38蚊。喂，頭先有個16蚊嘅 OK 係啊，嗰個得12件嘅喎。夠啦。OK。用咗廣角鏡，你唔好以為咁大，其實真係細細地，好似你屋企個廳咁嘅咋。係影少少啦，咁有啲盤咧，其實都唔係貴啦，都係一個 tray 咁樣啦嚇，咁就16蚊啦，有啲係15蚊啦。呢度啲鋪頭咧都係得單門設計，即係話你一道門推開咧，直接啲寒風啊就捲入去。咁佢可能裏面已經唔夠空間去做到有兩道門啦，前後門咁啦。咁但係你記唔記得我同大家講過咧？喺呢啲嘅設計方面咧，呢啲啊，因為個門口係凹陷入去少少噶，凹咗去同個路面唔係完全平嘅，同嗰個牆啊唔係平嘅，凹咗少少，變咗都已經有少少擋風嘅作用啦。我打完嘢啦，咁我叫咗你咧就係咁啊。佢有冇電話地址度啊？有啊。呢個啊，有個地址喺度。OK， 電話地址。咁因為佢其實個運作咧，而家就有啲似好似 food court 咁啊。咁我哋行埋去咧，咁啊俾個手機佢睇啦。咁啊，我就要呢啲咁樣。嗌完晒嘅嘢之後咧，就嗌咗一個一 set 啦嚇壽司啦，跟住就有嗌咗2杯嘢飲啦，都係6個3一杯嘅。咁咧就總數啦，就未計埋稅咧，就總之大家有眼睇啦嚇。咁其實我覺得咧，佢真係似一個 food court。咁最主要咧係因為佢欠冚一啲招呼，即係我哋兩個入到嚟嘅時候咧，其實係冇人理過我哋嘅，即係我哋就好似自己喺度行嚟行去咁。可能佢嘅生意咧都係着重於外賣 order， 其實行入嚟嘅人咧可能真係唔多嘅。嗰陣時講過呢一條街咧都係上居下鋪。即係你可能即係唔買個鋪位，買間屋出邊有個鋪位咁樣做下生意咁樣，或者你自己住上高，出邊個鋪位租俾人咁樣。當時幾錢？好似80幾啊！我見過有80幾萬，都係講緊5、6年前嘅事啦。呢間係唔係即係比較原居民第一手入嚟做生意嘅？其實呢個區啊，應該都有十幾年都有啦。所謂有圖有真相啦，呢件咧就係我哋頭先 order 嗰個16蚊嘅 order 啦。
萬一你想食下而家最新係韓式嘅，咁啲有啲腐皮包包啊嗰啲咧，呢個啊，呢個有都10件17蚊。啲嘢嚟咗啦，我2杯飲品。咁啊，頭先個便當係有個麵豉湯跟住嘅，唔夠光啊，打埋啲燈光先。我覺得佢咧真係一間外賣店嚟嘅，堂食嘅人咧應該今日係得我一個啩，都唔知有個好熱嘅麵豉湯啊！哇，揸手上都熱到不得了。循例都試試啦，麵豉湯啊！咦咁得意嘅，有薯仔粒喎，有薯仔有洋葱喎，唔係有紅蘿蔔喎，非一般麵豉湯。其實麵豉湯大家識唔識煲啊？係有一樽嘢咧，你溝落去就係㗎啦。咁但係佢個材料就多咗少少蔬菜入邊咁樣咯，正正常常啦。不過我會寧願見到多啲葱粒啊嗰啲啊。呢個咧就今日我哋嘅便當啦，俾大家近睇睇。佢係屬於鴨板壽司嗰類嘅。點啊？精唔精神啊？冇咩嘅，16蚊你又唔可以太過苛求啦。跟住我哋陣間先試飲品啊。等我而家就，咦，大小姐咁我咪冇豉油冇wasabi。哦。誒唔係啊，大小姐同我揾到個wasabi啊，喺呢度嚟啊，會唔會少得滯啊？啊，真係比較奇怪㗎！你大家同個壽司同個 wasabi 嘅 size 比較咧，好。如果依個 wasabi 咧，我係食一件壽司就用咗㗎啦。咁其他啲點算咧？當然你可以問佢攞嘅，但係如果佢外賣用呢種 packing 俾你，咁樣俾你咧，因為如果你係 Uber 咧，佢都係咁送俾你㗎嘛。咁翻屋企你發覺，得翻咁多 wasabi 咧，你可能真係搞唔掂㗎喎。你使唔使要多啲 wasabi 啊？唔使啦，大小姐，我就咁用豉油啦。豉油包包。等我試下先，呢一件咧就有三文魚嘅，大小姐就唔多食嘅。有辣同唔辣嘅喎，呢個係辣嘅啦，有辣椒。嚟睇多陣啦，睇多次，大家睇多次。O 唔 OK？O 唔 OK？啊，睇冇用嘅，拍落口先話知嘅嘛。佢嘅個飯個軟熟程度同埋嗰個醋咧係做得好嘅。咁面頭有一片辣椒仔啦，有少少嘅辣。佢因為啲飯做得好啊，個三文魚係熟地嘅，唔係好生嗰啲嘢㗎。但係成個飯本身夠味，所以擺落口嗰度咧，佢係覺得個食落係好舒服嘅。咁當然啦，壽司嘅就唔擺得太耐嘅。呢件係周師傅啱隔離啱做起嘅，梗係軟綿啦嚇。咪三文魚，我呢啲都係蝦。呢個蝦。呢兩個蝦。係啊。呢兩個蝦，呢個三文魚 OK。咁你食蝦嗰隻啊？大小姐搞唔掂喎！好啦，大小姐，請你試試，我而家影住你，點咗好少豉油啫喎。咁咧，因為佢嗰個頭先大小姐食頭嗰件咧，原來佢食咗個咧係掂到啱掂到少少個wasabi喺隔離，佢頂唔順啦。咁我幫佢食咗啦。而家佢食緊呢件咧就喺擺中間位置嘅。對於我唔食魚生嘅人咧，因為個蝦咧同埋有沙律醬咧，簡直係好好味，好似啲沙律蝦咁有壽司就好 perfect。嗱，壽司咧，因為佢係板壓壽司啦，差唔多嘅啫。而家我哋試下呢杯飲品啦。第一杯咧，唔知咩嘢？一杯咖啡。喂，俾大家睇，係6個3啊，6個3。其實都好有誠意，因為佢有啲又有 cream 又有啲啫喱喺度㗎。咁我應該攪勻定唔攪勻咧？唔使攪勻，你飲咗個咖啡味啱唔啱？一飲就落。咁條飲筒應該落到底嚟啜啊，定係面啜咧？你打裝唔同深度都有唔同㗎啦。咁你試下唔同地方啦，啜到底就有啲啫喱咯，咖啡味 OK 啊。有啲焦糖味。佢焦糖，但係咧因為落到底好甜啊，我諗你攪勻咗咧。你飲中間啦。攪勻咗會好啲喎。啊，我淨係面。面頭對落。啊，面頭對落。中間啦，中間。面頭對落2寸。
面頭對落2寸又淡得滯喎，所以個糖漿真係抵啊，應該攪勻嘅。好，另一杯都係6個3，亦都係有呢啲 cream 喺面喎。呢個係芋頭啊，睇到大家睇到係紫色㗎嘛。呢度有層黃色，都係糖咯。我覺得係要攪，又唔攪得啊？你飲咗唔好咁調先啊嘛，飲落底咁係芋頭味。面頭冇乜味喎，真係要深啲先啊！打莊打到最深。冇嘅，我哋叫呢杯係芋頭，打莊打到落底咧，飲到嘅真係芋頭味。咁呢個咧係咖啡，咁就係焦糖咖啡。我覺得溝勻係好飲啲嘅。呢條片就拍到呢度啦。咁至於有冇話推唔推介呢？其實我覺得呢，好多時我哋拍低嘅片呢，係我哋今日去咗邊度，又唔係話已經拍親嘅代表推介嘅。只不過我想記錄，其實喺多倫多呢，有唔同嘅地方，有唔同嘅餐館，佢無論你知與唔知都好，佢切實在係存在緊嘅。